大家好，今日要同大家探討一個近期飲食界熱門嘅話題。你冇睇錯啊，係聖安娜餅屋呢個陪伴我哋成長、賣開西餅嘅老字號，竟然喺太子新店賣起呢個韓式兩餸飯啊！佢哋以優惠價50蚊發售，原價要68蚊嘅一個餐，包括咗飯、麵、兩餸、熱食或者冷盤嘅，咁再加個例湯。咁餸菜嘅選擇有別於傳統嘅兩餸飯嘅，唔係嗰啲咩粟米肉粒、麻婆豆腐，而係泡菜煎餅、豬肉煎餃、甜辣豬肉呢啲韓式嘅美食。咁見到店內嘅設置咧都幾特別嘅。咁收銀旁邊咧，成個專櫃得大約10個座位度啫。無論堂食外賣都用紙盒嘅。咁呢個就好明顯係想做到快靚正。咁之前報道咧就話中午時段大約有30%嘅客咧就幫襯呢個兩餸飯嘅。而且咧都係以外賣為主，咁聽到呢度係咪覺得好撈過界呢？且慢，我哋唔好咁快落結論先，因為背後咧其實有好充分嘅理據。咁以下用3大嘅理據去分析點解佢哋會咁做嘅。咁第一咧，呢個係一個聰明嘅南海戰略。咁大家都知香港兩餸飯咧市場競爭咧係有幾咁激烈㗎啦，幾乎咧每個區咧都有幾間，鬥平鬥多餸菜選擇。如果聖安娜都走去賣中式兩餸飯，同人鬥平鬥大件，根本係冇優勢嘅。佢哋就唔會同人哋一齊廝殺嘅，咁反而咧自己咧就創造咗一個冇競爭嘅南海，吸引咗中意試新嘢、追求口味多元化嘅年輕客戶群同埋上班族。咁呢個定位咧絕對係高手。咁第二咧就係呢個資源最大化。大家諗深一層，聖安娜本身係咩強項㗎？咁第一，中央廚房同埋食品研發嘅能力。其實聖安娜咧以前咧係整西餅、整麵包同埋整呢個韓式餃子、煎餅，喺食物加工同量產上基本上係一脈相承嘅。佢哋係有絕對嘅技術同埋設備去處理呢啲食品，營運成本咧可能比從零開始嘅兩餸飯咧更加之低嘅。龐大嘅零售網絡同埋品牌嘅信譽啊，何先生就咁講話：呢間店個衛生環境唔錯，呢個品牌形象對於吸納衛生有要求嘅客係一個極大嘅優勢。佢哋唔需要重新建立信任。咁另一方面咧，仲有呢個善用現有店鋪空間。餅店咧通常晏晝3點鐘之後咧先係麵包出爐嘅高峰期。咁晏晝時間咧相對空閒嘅，咁加設一個兩餸飯嘅櫃位，正好善用呢個黃金空檔。用同一個鋪位做多一門生意，地積比咧可以產出最大嘅營業額咧係推到最高。第三咧，其實佢係做緊呢個市場嘅數據收集嘅作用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好低成本嘅市場測試實驗嚟嘅。便當嘅菜式咧每週都有唔同嘅，暫時咧未知優惠何時結束。佢哋唔係孤注一擲將全線嘅分店轉型，而係將用快閃喺一間店做試點。用呢個50蚊優惠就係吸引第一批客人試食，收集真實嘅市場數據同埋客人嘅反饋。咁到底大家最中意食咩餸？咩價位咧最能夠接受？係外賣定係堂食多？呢啲數據咧對佢哋未來嘅擴展點樣改良佢哋嘅 menu 係無價之寶嚟嘅。咁呢個策略進可攻退可守，非常之穩陣啊！咁其實聖安娜行呢一步咧，絕對唔係簡單純因為生意難做而亂咁嚟嘅，而係所有鋪頭都要檢討下有啲咩可以吸引到更多嘅客人。呢個正正就係現代商業社會嘅核心，要轉型啊！咁出於好奇心同埋支持下香港飲食業，所以咧我今日咧專登過去太子嘅聖安娜餅屋試下佢嘅兩餸飯。咁左手邊咧就係賣兩餸飯嘅，咁都幾多人排隊。咁側跟咧都有啲凳可以坐喺度堂食嘅。咁座位嘅數目咧就唔多，得10張。咁我就排隊啦。咁前面咧大概有4-5個人左右嘅。咁我講翻呢邊係點玩先。咁呢邊咧自選便當咧可以堂食或者外賣嘅。咁首先咧你揀佢嘅飯或者麵。飯麵類咧有雜菜、粉絲、泡菜炒飯、白飯。咁主食咧就係揀2款嘅。咁主食今晚咧已經2款暫時缺貨，都應該都幾好賣嘅。咁賣剩啲咩咧？就係啲烤牛肉、甜辣豬肉、炸雞、醬炸雞塊、泡菜煎餅、南瓜煎餅。咁仲有啲涼菜嘅，就啱講過。咁最尾咧佢仲有個例湯嘅海帶豆腐湯，佢就有個紙兜加個湯餐具俾你嘅，同埋一個紙巾，咁有個托盤兜住啲嘢嘅。
咁話說咧，排我前面嗰個人咧，一次過買咗成5、6盒嗰啲外賣，一次過試實佢唔同嘅口味啊。咁我今次咧就嗌呢個牛肉啦，醬炸雞塊嘅。咁我見到都幾吸引啊。咁呢個姐姐咧都幾好嘅人嘅，幫你夾餸啦，同問你要啲咩餸啊、咩飯啊，好禮貌啊。每個餸咧都幾靚仔，咁幫你夾好晒，仲問你要唔要芝麻、紫菜咁樣嘅。咁要嘅話咧，佢就會灑喺上高。咁我前後連排隊5分鐘咁上下就搞掂，都幾快手嘅。收銀嗰邊埋咗單先可以拎呢個托盤返去座位嘅。咁味道方面呢，個湯咧都正正常常嘅，咁料都幾足。炸雞咧就有3件嘅，咁賣相都幾正喎，同埋都幾大粒。咁咬落口咧都有微溫嘅，都外皮都幾鬆脆。咁佢呢個雞件嘅話咧就入邊有少少肥嘅，咁啲雞肉都算滑，咁食落去咧酸酸甜甜，感覺上有啲似食緊啲咕嚕肉。咁另外啦，嗰個牛肉咧就比較碎濕濕，咁味道還可以嘅，唔會話太油，就好似韓國平時啲牛肉嗰種咯。都 OK 嘅，比較欣賞呢就係佢有啲菜呢晾住嗰個街球啦，同埋嗰個牛肉都有啲菜喺度嘅，叫做有少少菜。有陣時出街食嘢呢，完全係冇菜嘅。咁另外一盞呢，就係佢嘅飯啦，佢嘅飯呢就唔會話太辣嘅喎。雖然話泡菜炒飯，但就唔會太辣。咁加埋有少少嘅紫菜啦，調下味，味道 OK 嘅。咁份量都可以。咁最尾我都已經食晒佢所有嘢。如果鬥平嘅話呢，其實一定唔夠出邊坊間嗰啲兩餸飯平啊，因為始終佢唔係專做兩餸飯啦，佢就做麵包嘅。咁佢兩餸飯嚟講，呢個價錢呢個水準，我覺得頭嚟講係 OK 噶啦。你冇要求佢係超平咯，味道我覺得係起碼7分咁上下啦。咁喺度食呢，側邊呢其實唔係話好多人坐喺度食嘅，咁大部分都係叫外賣。咁坐喺度嘅通常都係老人家。咁話說我以前喺慈雲山住嘅時候呢，都經常買聖安娜嘅西餅麵包。咁我走嘅時候呢，大概係8點鐘，你見呢都幾多人排隊買呢個兩餸飯或者買麵包。始終呢，佢出咗幾日啫，一定有熱度，同埋呢，佢呢個營運模式，相信呢有一定嘅參考價值，同埋其他商鋪呢有機會會仿效。聖安娜就示範咗俾我哋睇，就算係老字號都可以好靈活、好有創意嘅。未來嘅飲食界線呢就會越來越模糊嘅，融合同埋跨界將會成為一個大趨勢。可能下次你會見到大家樂呢就係賣呢個高端手沖咖啡，或者麥德羅開個肉醬意粉專區，一切都唔出奇嘅。咁對於我哋消費者嚟講，呢個絕對係一件好事嚟嘅。我哋有更多元、更優質嘅選擇，50蚊就食到一個有品牌保證、有特色嘅兩餸飯，點計都係我哋賺啦。唔知大家又點睇呢個聖安娜賣兩餸飯呢？你會唔會特登去太子試下？覺得50蚊呢個價錢算唔算抵呢？定係你覺得佢始終都係餅屋，專心整好餅好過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分享你嘅睇法。如果以上嘅分析幫到你更加了解呢個現象，記得幫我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呢個頻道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